歡迎翻到嚟四大啦，咁今日咧就好簡單嘅啫，因為拍緊呢就係星期四嘅，而家係12:07啦。其實就幾分鐘前先啱啱播完呢個《墨魚遊戲二》嘅首播啦。當然係即係其實有啲尷尬嘅，因為 YouTube 呢樣嘢理論上係個概念就係俾你一路 keep 住喺度啊嘛。咁點都好啦，咁總之即刻播完就大家一齊見證呢個 moment，即刻嚟個討論先啦。嗱，Stephen，你係應該我哋Hallman 係多唔多睇時當真啊？唔記得咗啦已經。冇 Stephen 咁多一定。係啦，即係應該點都係 Stephen 最多噶啦。你睇時當真，即係你個感受係點樣咧？感受完咗，即係套成個節目完咗，我個感受係最深嘅，因為嗰下就係話俾你聽啊，完啦，即係呢個 channel 就已經係畫上一個句號啦。即係睇嘅時候其實都仲好投入啦，好 enjoy 啦，即係好投入嗰個節目入邊嘅內容啦。但係一完咗嗰下就好似覺得啊，叮一聲，好似冇乜俾一個好點講喎？你即係如果係一個以我所知呢條唔係最後一條片嚟啊嘛。應該唔係，可能唔係，咁就係會唔會嚟緊會仲有一套劇場，可能或者甚至乎一個真情剖白俾佢哋講下嘢，叫做賣個好味咧。咁我都希望有呢件事發生嘅。嗯，Hallman 咧，即係或者你最嗱，即係如果你係少睇嘅話，你覺得成件嗯，事最 impressive 或者係咯嗰個位係邊一 part 咧？我諗，即係當然去到即係最尾啦，或者其實應該咁樣講啦，就係去到最後佢哋宣布咗話會執呢半年入邊，其實係出翻好多以前即係頭嗰幾年嗰種感覺嘅片，即係中間有段時間你係覺得佢好似有啲迷失咗，或者唔係你認識去睇開嗰啲片。即係我自己比較深刻就係、即係當然呢一個墨魚深刻遊戲定係深噏啊，sorry，深刻。？OK OK。有鼻音，係有比較深刻嗰個位咧，就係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開咧，就係佢有個劇場，即係我太太又好中意睇U 爸爸爸呢個劇場，哦係啦，我都好中咁意呢套係啦，咁 U 爸㗎。爸爸咧終於出到題，即係出翻個續集，即係隔咗幾年終於出翻，咁就係因為佢哋就嚟執，所以就出埋個結局啊嘛。咁呢個係幾特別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唔執，其實可能未必咁快見得翻呢一個即係最後嘅一個結局咁樣。咁當然，墨魚遊戲就係另外一個比較深刻嘅，就係因為佢係揾咗好多唔同嘅人嚟拍啦，同埋一個好大型嘅製作，而你真係 foreseeable 未來未必會見到一個咁大型嘅製作，而正正就係因為呢個契機，佢哋就想一個好頭好尾嘅情況之下，佢會拍咗呢一個咁大型嘅綜藝。咁游學修都講啊嘛，即係頭先我未即係佢哋上緊片啦，跟住然後咪 delay 嘅，跟住然後 JFFT 咧就打咗俾游學修啊嘛，游學修同佢講，同米少講啊嘛，佢話你不如你出一半製作費啦咁樣，其實都擺明話俾你知係燒錢噶啦，即係呢壇嘢基本上喺錢上邊係燒咗，基本上有機會賺唔翻，或者係即係完全係倒咗落鹹水海。咁但係佢哋能夠去完成到呢件事，我覺得係好犀利嘅一件事咯。就係但係個契機就係因為佢哋執笠先會發生到，咁所以有好有唔好。我自己係覺得因為其實佢哋都佢俾我感覺佢哋有少少即係叫做燃燒，即係 burn out 咗啊。咁所以用呢件事去作為佢哋嘅完結，少少風光大狀，我覺得未嘗不可。咁但係又唔代表佢哋走啊，即係唔離開呢個圈。咁但係我風覺得呢件事光大作。係真係係幾好。OK，我覺得即係analytical 少少出發啦。我自己就因為我絕對唔係對，尤其網絡文化呢樣嘢，我自己絕對唔係感受唔深嘅，絕對唔係感受唔深。哇，即係 double negative 啊！嗰樣嘢係在於我自己由細到大一定係睇好多㗎啦，都咁我哋個年代係因為呢件事係誇張在第一代嘅 YouTuber 去到。或者唔好話 YouTuber 啊，即係第一代嘅電視台人物啦，去到而家第一代嘅 YouTuber，再去到而家嘅 influencer 都出嚟嘅喎，即係唔係講緊我自己覺得 YouTuber 同 influencer
其實再細分啲 influencer 同 KOL 對我嚟講都有分別添，不過不在今日討論之列啦。咁但係例如有啲人係其實並不是靠 YouTube 出現㗎啦嘛，已經有啲我唔熟佢哋啦，但係某咩全維利啊佢哋應該唔係純 YouTube 起家，我估，或者佢唔係主要唔算，靠 YouTube 起家，絕對唔算，唔知道定係點啊？唔算，唔算係嘛？OK，我因為我自己都有睇 YouTube 嘅習慣，因為我唔係 scrolling 嗰啲人啦，但係我都大約知道。咁所以嗰件事係跨咗咁多代，而跨咗咁多代，另外一樣嘢令我感受深嘅就係有人都講過㗎，其實喺個討論入邊就係話，其實唔係風光大狀咧，唔會出嚟㗎。即係大家都明啦，即係嗰啲咩世紀大和解啊，咩成啊嗰啲，一定係有人瓜老襯就世紀大和解噶啦。即係 no disrespect 啦，但係例如 Kobe 咁，Kobe 嘅葬禮咪有 Shaq 有邊個？即係當然啦，即係好多人都話 Shaq 同 Kobe 好快已經即係not enemy anymore，但係唔見得係好 friend，但係係啦，大家明嗰種概念啦。咁所以嗰樣嘢就係誒我唔知有冇人有個咁嘅期待。就係話佢哋 burn out 咗，但係用呢件事，即係我亦都唔知佢哋自己有冇咁嘅期待啦。但係呢件事 create 咗，其實某程度上係一個契機嚟嘅，將所有嘢融合翻埋一齊，即係無需要再即係個力量集結再大少少。即係問你哋覺得有冇咁嘅？你哋有冇咁嘅憧憬先？或者你覺得有冇咁嘅可能先？兩樣嘢啦，即係你自己有冇咁嘅主觀意見？如果冇的話，你覺得咁樣係 possible？唔係我梗係有咁嘅憧憬啦，即係我相信好多人都會係比較傾向，即係覺得團結就是力量噶嘛。即係佢哋無論係唔同年代嘅人、唔同界別嘅人，佢哋做嘅嘢唔係好一樣，但係 somehow 都係都係演藝圈入邊嘅人啊嘛。尤其是近年嗰個界線再模糊咗啦。咁但係佢哋做緊嘅嘢，即係起碼都係娛樂緊一啲人啦。我諗呢個講法都唔會點錯㗎啦。唔係歷咁史上面好簡單，佢哋就係給予玩樂嘅嗰個階層咯。係啦，係啦，係啦。咁所以我梗係有咩憧憬啦。我梗係希望佢哋大家唔一定話好 friend 咁，但係唔需要話劍拔弩張啊，即係覺得你上一代嘅你就係老屎忽啊，你下一代嘅你就係即係即係九唔搭八啊咁，即係唔需要下下都去到呢啲位。咁雖然話因為個台收皮，佢哋先會即係叫做走得埋一齊啫。咁但係我相信點都提供咗一啲契機俾佢哋之間去了解大家多咗嘅。我係有即係你覺得係 咁嘅憧憬，possible 嘅。我覺得好難，的確好難，但係個好嘅開始咯。我認為係 All right, all right，好 man 啊！我覺得都即係憧憬一定係會有啦，第一同埋其實我自己有啦，我自己有啦。咁你問我 即係未來 唔 possible 咧，我自己覺得係低嘅，因為點講好咧？即係因為始終我頭先講嘅嘢就係我覺得呢一次係一個風光大狀，佢哋先出嚟就叫做可能叫做俾面派對啦，咁所以佢哋先走埋一齊啊嘛。咁但係你話喺未來上面嘅一啲合作，會唔會因為呢樣嘢去促成到之後嘅一啲合作咧？我自己覺得係低嘅。反而另外一樣嘢咧，我自己覺得就係佢哋會唔會有一啲即係譬如話未來佢哋即係唔會咁抗拒，大家會有一個叫做合作，但係要有一個人牽頭嘅時候，就唔係喺呢一班人入邊咯。可能真係要有一個再大粒啲，或者係真係一個 oversee 晒成件事嘅人。佢哋先會再走埋一齊咯。咁但係即係呢一個就可能係一個種子，就係埋喺佢哋嘅即係一個叫做過去入邊。咁當再有類似譬如嘅合作嘅時候，佢哋就會我攞翻出嚟講，佢話我哋以前都拍過物語遊戲嘅咁樣，即係可能係咁樣咯。但係我又覺得佢哋唔會因為咁樣而主動多咗合作，因為始終呢一啲人可能都係一啲叫做即係好話唔好聽就係兩個世界嘅人咯。但係即係頭先 Stephen 講嘅嘢，就個界線越嚟越模糊，我係同意嘅。即係可能有啲叫做以前喺電視做開嘅人，而家都可能做 YouTube 啦咁樣。即係咁，所以其實唔會話真係爭咁遠咯。咁但係
佢哋嘅 style，即係譬如而家做緊 YouTube 嘅人，同埋或者係以前做開電視到而家做 YouTube 嘅人，佢哋個 style，佢哋個 channel 嘅 style 應該都會有啲唔同。咁所以係咪真係能夠完全可以合作到呢？或者會唔會係因為咁樣而促成到啲合作呢？我自己有啲保留嘅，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叫做俾面嘅派對咯，喺呢件事上面。咁係觀眾嚟講，我覺得係 enjoy 嘅。咁但係佢哋作為合作嚟講，可能其實都係覺得，唉，一次半次，即係就算呢一次嘅合作入邊有啲唔開心，或者有啲唔係自己 style 嘅嘢，可能佢都唉是但啦，人哋都最後一次咯，咁咪完咗佢就算咯咁樣。咁所以我又覺得未必真係一個好大機會會重新再見到呢一個製作嘅可能性。咁我覺得呢個規模就一定冇可能嘅，咁但係即係可能輕微嘅 crossover。不過調翻轉講，嗱，即係我都稍為，我都唔係稍為嘅，我係 buy 呢個 buy Homan 頭先講嗰樣嘢。但係我想問多 Stephen 一樣嘢係，嗯，你覺得呢樣嘢個 significant 係有幾 significant 咧？因為嗰樣嘢就係在於，其實好老實，你話當然有啲人嘅出現係驚喜㗎啦。鄧兆尊，其實你話達明阿達哥出現係咪好驚喜咧？咁其實達哥不嬲都唔係話好有價值。不過你要達哥玩呢啲，仲係講真啦，幾廿歲啦，冇搞啲咁嘅嘢啦。即係咁出現下係一個象徵，咪算咯。即係某程度上啦，我自己感覺上。咁但係例如洪天明、鄧兆尊都係啊。洪天明咁樣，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其實佢係喺 Viu 出現過㗎啦，已經拍過綜藝你講邵添㗎啦。邵尊啊，邵尊好似唔係上過，洪天明。定係天明上過？OK，有冇人係有留意過㗎？我好似我哋都有見過佢同家英老婆上 上過 view 啫咯。喎。其實洪天明係有試過嘅，我冇記錯係一個一兩三年前，好似仲係Covid 定係咩嘅時候咧，有一系列嘅暑假遊戲嘅，即係暑假嘅綜藝嘅。咁然之後咧，佢就係星期一，因為我哋睇開香港式嘅電視製作，其實有一樣嘢好唔同，可能大家都未必知道嘅就係即係唔會未必知道，不過冇留意啦，應該咁講啦。香港播任何嘅主要節目、主打節目咧，都係一至五、一至五、一至五嘅。但係呢，喺外國，因為佢哋嘅電視台同時佢嘅製作好多，可以一個禮拜播好多唔同嘅節目啦。佢嘅所有節目其實都係 weekly 啊，基本上。所以例如如果見到有啲水土不服嘅，係其實會有水土不服嘅。例如當年交戰係有水土不服嘅，好明顯。交戰一二都係一個禮拜播噶嘛。然之後三係變咗一至五之後咧，其實你好明顯見到個即係起碼觀眾上面有少少水土不服。不過呢樣嘢第二樣啦。咁當年咧就好一次過 view 可以出到五個嘅，就係一集係 Mirror 啦、Collar 啦、Era 啦，跟住有一集係就係呢個電視台群星遊戲咁樣。跟住我冇記錯，好似喺嗰度咧就請咗一大班 TVB artist 上去嘅。係有齊咩洪天明啊，成班帶隊上去玩咁樣噶。然之後係啦，有個咁嘅事出現嘅。嗯，所以我要問然之後我好似都冇乜咁嘅事再發生過啦。所以我問嗰樣嘢就係個 significant 喺邊度咧？其實唔係即冇嗰條界冇我哋想象之中咁 fake 咁 rigid 噶，一路都冇。我同意嘅，我同意嘅，即係只係一啲條款上嘅東西，因為我相信洪天明上嗰刻佢應該冇同 TVB 有任何即係啱咗，即係佢冇違反到一啲合約嘅守則啦，咁一定我係啦。相信係啦，係肯定冇違反到啲守則咯，可能係都係有合約喺身，但係嗰啲位就叫做大家有傾到商討好咗啦，whatever。咁但係我都覺得個象徵意義係緊要過個實際效果咯。因為大家都明白，其實你話對個圈、對個界別會唔會有好大幫助？其實真係未必會，實際上。但係個象徵意義，我覺得都仍然係需要嘅，即係要俾外界或者觀眾覺得嗰個協作力係存在嘅咯，而唔係話誒我係嗰度嘅人，我同你就劍拔弩張，我就唔會參與你任何嘅嘢，你做任何嘢我都想你唔得，即係唔好睇嘅畫面。係我係咁樣睇件事，就係個
象徵意義可能比實際作用更大咯。即係你覺得係嗰樣嘢係某程度上，可唔可以話係你覺得係俾觀眾睇嘅咧？即係令到觀眾，我覺得係嘅，其實嗯，咁你講 work 唔 work 即咧？使今次墨魚遊戲，即使今次嗱，墨魚遊戲二，我都覺得係一個象徵意義居但多嘅但係你覺得 work 唔 東 work 西。咧？因為嗰樣嘢就係因為當年或者其實好多時間Viu 喺嗰一兩年 on and off 都有揾一啲TVB 嘅人上去啦。咁然之後好多時會出現嘅嘢咧，就係一出現就會話TVB 味好重啊，點點點嗯啊，跟住唔想我睇佢哋不如轉台啊。Even 今次例如魷魚遊戲咁，當然好多人都會講翻陸永，即係突然之間大家又唔記得咗嘅，又冇咗呢件事嘅，唔知點解就會話啊陸永當年 TVB 同阿嘟嘟做好多節目啊點啊已經好好笑㗎啦。跟住點點點啊，又應該點點點啊，突然之間又冇晒，香港人係咁上下啦。咁而好多人又會搬翻話啊，呢啲咪就係 train 過咯，你哋呢邊冇 train 過咯，你哋咪垃圾咯。即係又某程度上，即係又無啦唔知點解又會分咗個 priority 出嚟嘅，跟住可能另外一邊就話你做節目係點㗎啦，係應該要認真玩你呢啲咩點喺度拗嘅。咁當然你問我，例如以我自己嘅角度，即係我唔夠膽講自己係什麼 producer 或者點啦，但係以我作為一個，如果我用幕後思維去諗嘅時候，喂，你有啲人係認真玩嘅，咩阿 Stone 啊呢啲好明顯認真玩啦，例如我講最後八個咁啦，阿 Stone 好認真玩啦，有啲女喺度嘅，跟住又有啲做綜藝效果嘅。咁梗係就要有唔同派嘅人撞出嚟嗰件事先夠盛況㗎啦。當然你話撞出嚟係咪一定撞得好睇咧，都未必嘅。咁但係今次 Enrich 就好睇啦。咁理論上係咁嘅，但係實際上我見到個討論又都仲係有呢啲嘢存在嘅喎。定係你覺得冇？嗯，我可能係我我見到有咁啱個嘅，因為 chamber。我都見到有嘅，其實嗯。我都見到有嘅，但係點講好咧？我好難話揾到一個作品啊，或者即係一個製作啊嗰啲，大家個討論都偏正面多。始終太多人唔知點解中意喺網上面發泄，喺度揾嘢挑剔。我係傾向 so call 網民嘅意見，唔多正能量㗎，好多時候都。即使呢件事咁前無古人，咁破格，做咗好多嘢，跟住好記得，跟住然後中途播第一集之後，中途有人話咩有啲人特登早死啊，話好慘啊，拍個十幾個鐘好辛苦啊乜乜，跟住啲人已經即刻衝晒出嚟話係咯，有冇搞錯啊？即係識唔識拍嘢㗎？即係乜乜乜，即係好多呢啲批評聲音。當然佢哋唔係話做所有嘢都做得啱啦。一定有做得唔夠好嘅地方啦。咁但係咪大家就只能夠着眼於佢係咩 TVB 嘅人，佢係咩 Viu 嘅人？佢認真玩正人渣，佢 hea 玩唔認真，其實就係全部都係批評咯。所以即係好多呢啲聲音都係批評。但件事係喺我眼中優點係多過缺點喎。所以我覺得今次呢一個舉措，即係呢一個 campaign，成個 campaign 成個製作係好，我諗若干年後大家就會忘記咗啲批評㗎啦，只會得翻嗰啲優點，大家會欣賞。批評好多時候都係當刻短期啲嘅，但係好嘅嘢就會係咁不停流傳落嚟。即係講得誇張啲，10年後你會再睇翻一次嘅時候，哇！原來你邊有諗過呢啲唔同嘅人係會喺10年前呢一個 moment 走得埋一齊。所以我依然覺得件事係好嘅，只係一啲好多流於發泄嘅批評出現咗咯。明白嗱，咁
個問題，我唔係問題嚟嘅，係冇問題。我覺得 OK 嘅，我都同意，同埋嗰個會留得低嘅多數都唔係一啲情緒化嘅，即係我覺得有啲討論係 positive，而且係可以再延續落去，例如一個節目嘅組成啊，或者點樣，大家喺個節目度學到做節目嘅幾多嘢啊，或者經驗啊，或者各樣。我呢啲嘢係留得低嘅。而嗰啲情緒化批評係留唔低嘅，因為情緒過咗就冇噶啦，係啦。咁但係嗰樣嘢就係、再行多一步就係、我點解我會提出話Will 揾過啦，咁而家成堆人裏邊就係可以點樣藉住踏入下一步咧？即係某程度上可能啊，我哋覺得例如兩間電視台好壁壘分明啦。理論上應該係如果出現到 OK 啊，有 crossover 啦，成啦，可以再行前一步啦。而 which is 係就係停咗喺嗰度咯，就冇第二步咯。咁而家行咗呢一步啦，咁之後嗰步可以點行咧？因為其實我講多少少俾時間你哋諗啦，就係香港呢個樣嘢係好奇妙嘅。香港作為一個地理面積上面咁細，人口咁稠密，文化雖然係好嗰個文化亦都好獨特，在於我哋嘅文化就係 inclusive base 嘅呢樣嘢係，即係唔係講話即係大家都明白，例如美國同加拿大咁嗰種嘅兩邊都係多民族國家，但係美國就係一個有 national identity 好重嘅，而加拿大就係真係較為較多 inclusive，當然佢嘅 inclusive 就包括好多其他問題呢啲不罪啦。咁但係嗰樣嘢就係因為熔爐政策都可以有嗰種所有人融為一個美國嘅 identity，或者好似加拿大咁真係多 multiple identity 嘅。係 OK，而香港我覺得傾向嗰種 multiple identity 嘅建設模式嘅，即係起碼喺個明面上面啦。你話你要硬係要挖啲歧視嗰啲出嚟講，OK，fine，講唔過你。但係起碼一個社會共識上面，我哋係尊重緊唔同嘅文化嘅。咁如果係咁的話，其實理論上唔應該有咁嘅情況出現，但係偏偏就有咁嘅情況出現，而偏偏呢樣嘢就係、好多經過咗，其實好多嘢都解決唔到。而娛樂事業係應該容易解決嘅喎，即係你喂講真啦，香港個 pool 華語個 pool 華文文化圈個 pool 好大咩？個餅係得咁大嘅啫嘛，你唔一齊做咁點啫？點搞啫？做唔到噶嘛，你冇分工做唔到噶嘛。咁而 which is 就係行唔到呢一步咯。點解好似令我聯想起其他行業咁樣嘅？我唔知啊。好奇怪。唔係咁，其實咁唔止呢個，我諗呢樣嘢唔係一個，香港好多行業都係咁嘅，係啊，的確啊，係啊，好多行業都係嘅。係，所以係，我覺得係一個 in general 嘅香港嘅一個問題嚟嘅，所以我係好 generic。咁而不過我哋再集中翻 focus 喺呢個網絡上面去講，咁個下一步可以係點啦？嗯，即係好我睇嗰啲，可唔可以先？可唔可以先？我純粹問多少少，因為嗱，香港而家好多藝人都係即有佢哋個經理人公司或者係即叫做，因為 TVB 嗰啲藝人就應該係跟翻 TVB 個公司噶嘛，Viu 就跟翻 Viu 個經理人公司啦。咁因為日本好唔同噶嘛，即電視台同經理人公司係切割噶嘛，即我認知啊。咁所以香港就唔係噶嘛，電視台嗰啲嗰啲藝人就一定係跟翻電視台嗰個經理人公司，咁所以就變咗佢哋係唔能夠合作到噶嘛？即係有陣時點解壁壘咁分明，就係因為佢哋有啲條款去限制咗佢哋唔可以去第二個電視台去拍嘢，或者係即係做唔到個合作啦。咁唔好講有冇平台先啦。即係頭先你一路講咧，我就諗啊，會唔會有個平台其實係所有人都即係總之嗰啲即係嗰啲藝人嗰啲約係唔會受嗰個條款約束嘅，而嗰個平台咧就係任何藝人只要有嗰個 production 想揾邊一個藝人，佢哋就可以去嗰度去拍一啲節目啊，或者做一啲 crossover 嘅合作，即係拍戲也好，或者係做綜藝都好啦。咁會唔會有個咁嘅平台？咁反而呢樣嘢就可以
即係叫做隔除到個隔膜，即係呢一個就好理想嘅東西嚟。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想行前一步嘅話，呢樣嘢應該係要有咯，因為首先就係要冇咗嗰一啲條款啦，第二樣嘢就係應該要有個咁嘅平台，佢哋先可以做到個 production 咯，即係你唔可以話總之全部去晒 TVB 啦，或者全部去晒 ViuTV 啦，或者全部去晒開 TV 啦，你唔會咁樣噶嘛，反而又有一個新嘅嘢彈出嚟，咁但係又翻返去嗰個問題啦，邊個搞呢壇嘢咧？嗱，而家就話即係今次搞試當真，即係今次試當真搞就係因為試當真本身佢哋有個台喺度，而佢哋 run 咗好耐，而最後佢哋用一個叫做結業嘅方式去拍呢個節目，佢哋先有呢個 platform 去做呢樣嘢嘛。咁但係唔會有一個人去願意搞一個平台出嚟，然後去用唔同嘅即係叫做經理人公司嘅藝人TVB 也好 ViuTV 也好，然後去捧紅嗰啲人，然後自己淨係做 production。呢個又好似唔現實喎，即係喺香港可能係有㗎。嗱，我行咗一步講啦，即係我覺得即係又唔好話一兜嘢就墮入咗嗰個即係一定係電視台做框架嘅，即係唔係電視台做框架。即係當然啦，但係唔係電視台做框架。而家 YouTube 例如各大 YouTube channel 之間嘅合作係相當之多啦。今日咁樣啦，今日小薯茄都出咗同 FX 啦，琴日 Party Game 就係JFFT 啦。黃大陸其實係啊，基本上係瘋狂有好多合作嘅。咁但係嗰個合作講緊，例如類似跨平台、跨城嗰個係，即係我覺得唔淨係話個藝人本身合唔合作嘅。個個人對呢樣嘢個 open-mindedness，即係連埋觀眾個 open-mindedness 係點樣可以令到行多過一步？呢個先係我嘅問題咯。呢個係好困難嘅啦，先唔好講話唔同 channel 嘅 crossover，唔好話唔同藝人，即唔同公司嘅藝人嘅 crossover。喂，有人都同你講話，因為游學修同 Jessica 一齊，我唔睇試當真啊，係真係可以，即當然呢個係佢嘅選擇，呢個係佢嘅自由嚟嘅，啱唔啱？冇得去 judge 嘅，但係你對個 channel 或者對其他喺嗰個 channel 付出嘅人公唔公平咧？喂，我又覺得呢個係特例喎，好老實喎，因為呢個係特例嘅，唔關 system 上面事嘅嘢啊嘛，即係我覺得嗰樣嘢係要可以 generalize 到嘅，因為呢樣嘢好難 generalize 嘅喎，即係呢個就係牽涉到另外一樣嘢，就係喜惡咯，就個人喜惡咯。係啊，一嚟個人喜惡，二嚟即係嗰種即係可能男女明星romantic relationship，跟住再加埋 fantasy，我哋以前傾過嗰個話題，呢樣嘢就好複雜啦。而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能夠喺呢一個層面上面 generalize 嘅，即係佢嗰個 decision，你話合唔合理？我咁佢又唔係因為其他嘢而覺得咩喎？即係真係因為佢中唔中意一個人，所以去睇唔睇？咁任何嘢都阻止唔到嘅，即係因為我覺得喜惡對於我嚟講係都幾先於好多判斷嘅，好 natural 嘅。你對一樣嘢係中意或者唔中意咧嘅話，咁嗰個我覺得係 instinct 嗰方面嘅嘢，咁我唔 challenge 嗰樣嘢咯，所以。但係你話我即係例如我頭先好想即係一路講緊嗰種就係嗰個 instinct 係又係某程度上係 socialize 嘅喎，即係嗰樣嘢係你中意一個人唔中意一個人，咁真係好 instinctive 噶嘛？你覺得一條女靚，覺得唔覺得一條女靚，好 instinctive 啫嘛？有人都覺得 Jessica 係MK 求其執都執到啊嘛，咁但係。咁呢樣嘢係 instinctive 噶嘛，我唔覺得咁樣啦。咁但係調翻轉講就係另外例如我覺得最慘嘅一個例子就係保錡同郭抗喺佢身邊發生嘅事。佢最諷刺嗰樣嘢就係佢前後有另外一樣嘢發生過，就係阿黃明志同埋阿曾志偉。加埋鍾鎮濤啦，鍾鎮濤嗰單嘢，阿 B 啊嘛，係啊，擺明大家個出發點係一樣嘅，好明顯嘅。然之後係我覺得唔淨係 share
因為你中意保錡或者唔中意保錡，好明顯係參入咗好多其他情緒。嗯，which is 我係戥佢好唔抵，我到呢一刻都仲係戥佢好唔抵。好簡單啫嘛，如果佢真係要黐埋佢嘅話，佢唔使 delete 嗰張嘢啦。好簡單嘅呢件事。咁所以係啦，嗰一步定係其實呢條就係線咧。當然唔一定要踏出嗰一步嘅，可能你可以同我講呢條就係線，即係你覺得好似例如頭先開咩咁講，真係嘅電視台同電視台之間有嗰啲約係一競爭關係，唔出嗰條線就唔出嗰條線嘅，which is fine。我覺得我可以接受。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講嗰個 case 咁計啊，即係我假設今日係保錡同馬國明一齊踢足球，影咗張相擺上去，咁你覺得件事究竟係因為大家 serve 緊唔同電視台嘅原因啦，或者 serve 緊唔同公司嘅原因，或者你覺得個反應會唔會同陳百祥嘅合照出現會係一樣程度嘅一個一個反饋？唔係但我講嗰個嘢係即係 intention 同埋嗰個反彈係咪 proportional 啊嘛？OK，I get it。我覺得好明顯㗎，因所以為喺我我唔知啊。所以喺我眼中嗰單嘢唔係公司即係同唔同公司嘅問題咯，喺我眼中係你話齋已經我唔知係你其他講係咩問題啦。總之我話參入咗好多其他情緒啦。嗯，係啦。咁而我所講嘅嗰種我覺得唔嗰種界線，亦都唔淨係，亦都唔淨係公司之間嘅界線嚟嘅。我嗰個 inclusion 可以係講緊好多嘅 inclusion，例如種族，我唔知其他有啲咩，我淨係諗到種族啫，我諗唔到其他，因為嗯我亦都唔識啦呢個其他嗰啲。呢個好唔容易接受嘅，我覺得。即係唔好話你睇啦，即係如果身邊你自己係咪一個好 inclusive 嘅人，其實呢個都要問自己噶嘛。我唔係，但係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已經好潔癖㗎啦。喺我 OK，角度嚟講，我係極度潔癖嘅一個人嚟㗎。嗯，而好多比我好明顯唔係咁潔癖嘅人，佢表現出嚟就好潔癖咯。幾搞笑啊我有陣時會覺得就係即係因為你通常睇呢啲娛樂上面嘅東西咧，其實你好少即係叫做即係滲入咗好多其他嘅情緒噶嘛。但係即係好不由自主地就係有陣時，即係譬如我當真係有一個完全唔同種族嘅人去做同一套戲，即係以前嘅我哋咧，或者睇娛樂嘅嘢咧，其實係即係純粹睇佢好唔好戲啊，或者做得好唔好嘅啫。但係有陣時而家即係可能最簡單講荷里活啦，即係美人魚係咪美人魚啊？我唔肯定係咪美人魚，應該係美人魚啦，係嘛？美人魚，即美人魚，係啦，即係大家會因為有啲人就會覺得啊加個黑人落去就會有個即係叫做種族共融嘅成分啦。跟住係白雪公主都係，我記得係咪應該？白雪公主跟都唔住係即係唔係 Caucasian 嘅個主角。係，sorry，應唔應該叫佢白雪公主啊？是但啦，總之 Snow 雪姑 White 啊啊嘛， ，Snow White 係啦。跟住有好多人就係因為即係覺得應該要有個黑人版嘅 Snow White，所以就拍咗 Snow White 啫嘛。但係有好多人都係因為批評嗰個演技做得唔好，咁所以就唔睇 Snow White 啫嘛。咁我就想問呢樣嘢，就係呢個就係一個唔同種族嘅出現嘅情況啦。但係喺個藝術作品上面嚟講，佢係唔好睇嘅喎。咁究竟即係點樣去判別呢啲合作咧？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揾唔同種族嘅人去嘗試去做一壇嘢，但係得出嚟嘅結果唔好，咁夠唔夠？究竟係咪應該要繼續做咧？定係如果效果唔好，咁都係用翻即係根據翻嗰啲人嘅演藝啊，或者係嗰個娛樂性啊，去選角咁樣咧？我覺得呢條係我哋最後嘅問題嚟啊！我覺得個個都要答下，所以可唔可以你可以答咗自己先？哇！嗱，我好老實講咧，我自己咧就好老實，係真係齋睇我睇娛樂嘅啫嘛。咁我就真係齋睇佢做得好定唔好咯。
咁唔會話因為佢要有一個特別嘅元素，我就要支持佢。即係有係 good 嘅，咁但係你 good 得嚟，唔該你都做得好啲啊，大佬，你唔好逼我睇啲屎啊，就係咁咯。我 OK，從來都唔係話好介意究竟即係咪好 inclusive 啊？嗰樣嘢 inclusive 其實唔關我事嘅。即係例如我玩刺客，即係我玩 Assassin's Creed，我玩隻刺客 game，個刺客係個黑人嘅日本忍者，即係我覺得呢件事係荒謬噶嘛。即係可能隻 game 好好玩，I don't know，因為但係我老實講，我見到嗰個 setting，我已經覺得好九唔搭八，我已經唔想買，因為其實我係好中意嗰個 franchise 嘅，即係比較舊啲嗰啲作品啊，就係以前咩文藝復興年代啊、意大利刺客啊咁樣嗰啲就會係聽落哦 make sense 啦，因為你起碼係真係歷史講過有類近嘅東西嘅，你聽落就會叫做個故事叫順理成章。咁但係然後去到早輪就係話有個哇喺日本古代，但係佢係黑人嘅忍者刺客，哇！你嗰刻就會覺得乜嘢啊？即係真定假嘅？即係你當然啦，虛構故事唔一定唔好玩嘅，可以好好玩嘅。但係呢個太夾硬成件事對我嚟講就係佢為咗要去即係懶係好 inclusive，然後就將嗰啲嘢夾硬塞咗落去，夾硬扭出嚟，我覺得好唔自然，所以我唔 buy。我都係會感覺行先多啲。即係我覺得頭先 Stephen 講嗰樣嘢好重要，就係咪為做而做啊？即係例如試當真，其實呢單嘢你問我係為做而做噶。喂，咁但係人哋風光大葬啊嘛，套用 comment 講，OK，咁係咁佢梗係為做而做啦。你喪禮唔做幾時做啊？人生幾多個喪禮一個啫嘛，正常啦。咁但係即係講，唉，唔好講啦。咁但係嗰樣嘢就係你我覺得最重要係 respect 咯。即係我可以唔睇某啲嘢，我覺得唔中意。即係從來 artistic 嘅嘢都好主觀嘅。你問我，我係對於 too inclusive 嘅嘢，我都除非係有原因咁樣咯。而我自己都講，我潔癖係嚴重嘅。我同埋我對 authenticity 我係好着緊。我唔介意 Snow White 嗰件事可能有黑人啊。你唔好係 Snow White 咯。好簡單啫嘛，即係如果你係同一個故事，你話明俾我聽係另外一樣嘢嚟，我覺得 OK。你架空咗成件事，如果你要做一個咁嘅故事，而係其他嘢做主角，你咪唔好咁做咯。咁 authenticity 係重要啊嘛。咁而同埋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其實例如 YouTube 界好多合作其他嘢，而我覺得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以前香港好成日有嘅嘢默契就係即係有分工噶嘛，好多嘢都可以。咁有分工個前提係你要尊重同你做緊分工嘅嘢嘅人啊嘛。同一個群體，你做緊其他嘢，同我做嘅嘢好唔同，同我理念好唔同，唔緊要，我尊重你，因為大家都行緊同一個 core value，呢個先係最重要。而因為嗰個 core value 先會尊重大家咯。咁所以就係咯，但大家聽得明幾多就聽得明幾多，好難講嘅有時呢啲嘢。咁啊，希望試當真執得快樂啦。咁希望其他人都繼續有，我相信會有嘅，都係唔少都係一啲好出色嘅人。咁啊，今日去到呢度啦，就係咁樣，拜。